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, maybe you'll get sick of being the monster out of my head, under my bed. Think you're something out of my nightmares, standing right there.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, then will you get bored of killing? 香港呢啲阿伯成日喺呢啲地盤外邊居高臨下望落地盤嗰啲位，喺度睇啲地盤工人做嘢。我成日經過都懷疑，喂，究竟有冇睇啊？我企喺窗口呢個位置，足足睇咗5分鐘，不知不覺間我已經成為嗰種阿伯，原來都幾好睇嘅喎。我哋而家身處嘅城市係紅本同鹿兒島市都係呢一種嘅電車。如果用呢種電車作為觀光嘅交通工具，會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嗨喲！今日係九州之旅嘅第7日。首先我哋會去熊本城，然後我哋再坐船去長崎縣。今晚會住喺長崎縣嘅大村。聽日我哋就會去埋第7個縣佐賀縣。影片正式開始前，請大家唔好吝嗇，先俾個 like、留個言、分享影片，最好就訂閱埋啦。以上都係對我哋呢啲小頻道嘅最大支持，多謝晒。講翻我哋面前呢位主角熊本城，日本3大名城之一。另外2座分別係大阪城同名古屋城。熊本城坐落喺熊本縣嘅中心，喺1601年由豐臣秀吉條靚有建築名人之稱嘅加藤鷹唔係，係有神之手之稱嘅加藤清正都唔係。陳先生請自重啊！係又有建築名人之稱嘅加藤清正，於1601年開始興建，經歷7年時間，喺1607年交貨。熊本城之所以能夠成為名城，其中最主要嘅原因呢，就係處處體現實用性同埋軍事戰略嘅思維，一重又一重嘅城門，古古惑惑嘅石門，跣到啲工程者攤攤腰，絕對係一座易守難攻嘅堡壘。可惜敵得個人，敵唔到個天。喺近在2016年嘅4月14同埋16日啦，熊本城接連發生咗2次強烈嘅地震，造成毀滅性嘅破壞，天守閣同埋石垣大規模嘅崩塌。呢次地震之後，日本政府同埋民間投入龐大嘅資源，展開漫長同埋艱巨嘅修復工程。整個復興過程超過10年，但係每一步進展都牽動人心，象徵住喺瓦礫殘骸中重新站翻起嚟嘅勇氣同埋希望。聽完呢座不屈之城嘅重生故事，不禁令我想起自己人生中嘅起起跌跌，只不過係小菜一碟。我更加應該仿效熊本城嘅不屈精神，好好經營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。請大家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、免費訂閱。阿里嘅多喺後邊使佢爬落去啦。就算係同一段歷史故事，唔同嘅人聽完可能都會有唔同感受。喺參觀熊本城嘅尾聲時候，我有訪問過豬頭仔。首先佢將熊本城講錯咗做日本城，感受方面佢都俾唔到一啲具體嘅答案，反而問咗呢個問題：你食早餐未啊？喂，大佬，我同你一齊出門口嘅喎。你估下？我估你未食。好嘢喎！明白嘅。而家我哋就去食嘢啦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買咗個九州嘅分 pass 呢？呢個分 pass 係包咗一個幾特別嘅優惠嘅。喺熊本城嘅大概係城下町嘅位置，有一個地方叫櫻花小路，係一個大型嘅市集。九州分 pass 7合1，每人可以喺度換一份1100 yen 嘅代用券。代用券適用於櫻花小路任何一間商店，可以直接當現金使用。我喺櫻花小路度買嘢食，我哋買咗2個包包同埋一個豆腐，豆腐超大嚿，3樣加埋1200 yen 啊！綠茶味咁刁轉啊！試下個豆腐先。佢面咧好似西多士啊，但係佢係成嚿嘅豆腐嚟嘅。哇！原來要去樓上嗰個 office 先可以兌換到嘅，用 QR code 換實體嘅 coupon 先可以用嘅。所以頭先我哋就咁掃 QR code，人哋唔知，完全唔知咩嚟嘅。咁就要上去2樓呢度咧，櫻花小路2樓佢有個 office 嘅，喺呢度掃你 QR code，咁就可以你每一個 pass 就可以換一張咁嘅，總共係1100 yen 嘅實體 coupon。呢度落翻去咧就係頭先我哋嗰個櫻花小路嚟㗎啦。頭先都冇人嘅。我哋想食呢間阿蘇亭生煎茶屋咧，突然間原來入邊排晒隊喎。講你知哇？哦，係我哋揾到一間唔使排隊嘅，我哋都係用呢個 coupon 嚟呢度食嘢嘅。咁梗要補錢啦，因為我哋嘅 coupon 加埋先2200 yen 嘅啫。咁呢度總共好似3-4千 yen 度啦，都唔貴啊。
豬頭仔呢個呢，就係海膽炸丸子定食，我就要咗個烤牛肉飯，兩樣嘢加埋都係3000幾yen嘅啫，賣相非常吸引。味道如何呢？我呢個烤牛肉飯我就好滿意啦。豬頭仔呢個海膽炸丸子呢，嗱講真就流流地啊！食咗呢餐之後，我哋即將就會離開熊本縣噶啦。熊本縣除咗熊本城之外，我哋亦都住過喺八代，去過阿蘇火山、草千里牧場等等。6000yen啊，兩個人加一架車，都唔該啦，咁鬼貴，好服務嘅。因為呢邊係快啲，唔係呢個快船嚟嘅，我哋第一架車啊。哦，除咗啲炸之外，點解有咁多車喺度㗎？頭先明明話我哋係第一號㗎，我哋又係1點鐘，哇！好 QK 啊呢度。我哋遲入嚟啊嘛，就差唔多1點鐘開船，唔係好多架啫。向西南行。我哋今次坐呢部係快船嚟嘅，距離都遠嘅，但係就快喎，30分鐘就到㗎啦。如果再去另外一邊個碼頭都有呢啲咁嘅渡輪坐，但係嗰架呢距離就近啲嘅，但係反而仲要坐45分鐘咯。50幾分嚟到碼頭，1點鐘就開，我哋只係一俾完錢呢，揸到架船上車，揸架車上去船呢，已經即刻開船㗎啦。呢隻好似豪華過我哋上次坐嗰隻咯，即係上次嗰隻都 OK 嘅，嗰隻係大船慢船嚟嘅，我哋坐去英島嗰隻。船頭部分設有一啲特別座位，每一位係加400 yen 嘅。雖然加嘅錢好少嘅，但係完全冇咁嘅必要咯。船上有紀念印章，你可以吸喺自己嘅衫或者記事簿，不過千祈唔好吸咗上你嘅 passport。半小時嘅船程，我哋嚟到長崎縣嘅島原港。落船之後，我哋會沿住南邊一直揸到去南島原市，因為嗰度有一個好有趣嘅景點。我哋想坐船出去睇海豚啊，不過如果天氣唔好呢，就未必可以噶啦。沿住海邊一路揸車，大概要1個鐘頭。可以想象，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沿途嘅風景都幾靚嘅。不過而家因為落緊雨啦，個天係灰蒙蒙，而且雨係越落越大。我哋而家嚟到長崎差唔多最南嘅地方啊，南島原市呢度。咁呢有個碼頭，我係見到 Google 上高話呢度有海豚嗰類嘢睇呢，就揸車嚟呢邊嘅，搭船去觀賞海豚嘅。我哋嚟到碼頭嘅呢個時間，除咗我同豬頭仔就冇第3個遊客噶啦。天氣仍然好差，仲落緊大雨，加上喺 Google 上嗰個評論，大家都只建議好天先出行，所以我哋都放棄咗最後呢班4點船嘅機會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呢一度，而天氣好嘅話呢，強烈建議你一定要去睇海豚。睇完人哋嘅分享，你就知點解噶啦。喺香港嘅大澳有一啲船呢會載人出去睇中華白海豚嘅。我當然試過出去睇啦，當然亦都睇唔到中華白海豚啦。我諗就算你好運喺大澳睇到中華白海豚，數量都可能1、2條、3、4條都唔定啦。但係喺呢一片嘅海域睇到嘅海豚呢，係一群群嘅。正如我當日喺濟州島影到嘅海豚呢，都係一個海豚家族嘅規模嚟嘅。票價只係3000 yen 一個成年人 ，CP 值真係非常高。除咗睇海豚，口之津港仲有其他嘅航班可以遊覽附近嘅島嶼。碼頭嘅2樓亦有一個口之津歷史民族資料館，大家可以順道入嚟睇一睇。可能好多人嚟九州呢都未必會覺得長崎縣係值得到嘅地方嚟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，淨係口之津港呢一度呢都夠你玩1、2日嘅。加上呢個地點呢比較偏僻，亦都冇乜人介紹過，所以而家嘅遊客係相對嚟講比較少嘅。離開南島原市嘅口之津港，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就係長崎港，嗰邊附近都有幾個值得去嘅景點嘅，其中稻座山展望台同埋長崎原爆紀念館係我最有興趣嘅地方。途中見到一嚿好奇特嘅石，我哋落車影咗一張相。原來大部分第一次嚟有經過呢嚿石嘅人呢，都會落嚟影張相嘅。呢嚿嘢叫做兩子岩。繼續出發，揸下車，突然覺得真係超級眼瞓啊！又啱啱喺嗰個好眼瞓嘅時候，經過一個周圍都有溫泉煙噴出嚟嘅小鎮。我哋泊低架車，本來就諗住去幫襯嗰啲溫泉店噶啦，點知行唔夠幾步呢，就發現呢度周圍都溫泉咗，周地都溫泉咗。應該公園嗰個唔使錢嘅，呢度係一啲浸腳地方嚟，浸腳河啊，真係溫泉水嚟噶，喺地下爆出嚟噶。哇！呢個堅呢個直頭我都覺得辣嘅。唔怪頭先嗰人對腳拎出嚟係紅晒嘅，即係熟咗一半。溫泉蛋個 friend 溫泉腳，當然浸晒全身係像啫。好多間溫泉嘅喺度，我諗酒店附設嘅溫泉嚟嘅。招唔招待外人一件事啦，都又要除晒衫嗰啲，好鬼煩㗎嘛。
下低支紅色嘅，呢個白色，即係霎到嚟呢度啫，霎得唔夠喎，唔夠火候喎頭。呢度一排都係溫泉酒店嚟㗎，不過係比較現代嗰種溫泉酒店啊，即係唔係古日式嗰啲和屋嗰啲嚟嘅，呢係一層嘅啫，全部有自己嘅私人溫泉仔喺露台底，一個圓形嗰啲木盤啊嗰類咁咯。呢度我哋整溫泉蛋嘅，呢啲我哋蒸嘢食嘅。蒸番薯啊、蒸蛋啊啲咯，但我哋冇乜時間啊，所以就唔買啦。我哋置身長崎縣嘅小濱市啊，周圍啲地下呢，彷彿好似大分別府嗰邊咁，周地都係噴煙。我覺得呢度噴得仲 casual 過嗰邊咁，我好似冇網管咧，周地噴嘅，海邊嚟嘅喎，仲要係神奇喎咁先至。喺呢條坑渠蓋上高行，洋日住一館暖意啊！九州別府啦，北海道嘅登別嗰度又係咁樣噶嘛。九州長崎小濱呢度都係周圍都係溫泉，即係話喺九州要浸溫泉呢，唔係得大分嘅別府，鹿兒島可以浸，長崎又可以浸，咪鬼喺別府同人鬥逼啦，好鬼多人嘅別府嗰邊真係。好耐冇出過場啦。我哋而家就由長崎縣嘅小濱市去緊長崎嘅原爆資料館啊，咁佢5點半收嘅，而家4點3噶啦，我哋大概仲要1個鐘頭車程，所以去到就差唔多接近收館，所以我而家要揸快少少。我係方東升啊，而家爆風球啦，我哋喺海邊嗰度做緊直播啊，報道啊，而家風球嗰個狀況啊，咁而家風力大概係8級到啦，咁我哋喺呢度咧雨勢唔好大嘅，朝頭仔你覺得而家個情況係點啊？惡唔惡劣啦？好惡劣啦！哇！你啊咁都唔翻，哇！勁啊！黐線！哇！唔得啦！救命！哇！爛咗啊把遮！長崎港呢邊嘅區域交通非常方便，如果搭 JR 就喺長崎站落車就可以噶啦。呢度附近呢有好多海邊嘅餐廳，亦都有架觀光船長期泊喺度。我哋本身嚟就係想用航拍方法咧拍下呢個海灣嘅風景嘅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咁惡劣呢，連喺地面嘅我哋都吹到頭髮亂晒啊！咁莫講話要將部 flip 飛上天空啦。呢度就係長崎港嘅郵輪碼頭嚟嘅。我哋而家呢一忽呢，啱啱就可以擋到啲風啊，亦都可以望到對面，就係我哋下一個目的地稻座山展望台。要去稻座展望所交通好方便，除咗自駕嘅方法，亦都可以搭 JR 去到蒲上站，然之後步行20分鐘，搭呢部可以直達稻荷展望台嘅纜車。上到嚟俾我感覺就係好詭異啊！又係周圍都冇乜人，本身係幾靚嘅，但係而家呢就真係爭好遠啊！呢個觀景台好處呢，就係佢室內呢個部分呢係弧形嘅樓梯呢，一路上到頂嘅，即係你可以喺呢度個山頂睇晒360度嘅景嘅。咁同埋加上而家咁惡劣天氣，你睇下啲風大到出邊呢，橫風橫雨。如果冇瓦遮頭，你根本就你喺度係生存唔到咁滯啊！呢個景觀真係幾靚嘅，而家對面好多燈光嘅就係頭先我哋嘅起點，即係長崎港啦。show 幾張其他網友喺天氣好嘅時候影出嚟嗰個效果。嚟到長崎嘅話就唔好錯過呢個咁靚嘅景色啦。我哋離開嘅時候呢，天已經黑齊噶啦。我哋仲要揸車去今晚住宿嘅地方大川灣。今晚住嘅呢間小酒店價錢好平，係500蚊多啲嘅啫。附設有我哋都好中意嘅大浴場。今次介紹呢間酒店非常高性價比啊！我喺亞高達度 book 嘅，咁因為我有亞高達啲積分啦，實比就506蚊一晚嘅啫。咁呢度有浴場嘅，即係阿豬頭仔已經落咗去浸浴噶啦。講個廁所先啦，嗱，浴廁係完全分離嘅，呢邊係沖涼，呢邊就係去廁所。咁然之後衣櫃啦，空間好大噶啦，喺日本。咁佢好呢，就係好少有嘅呢啲咁舊嘅酒店呢，喺床頭都有電掣嘅。咁仲有啲按腳嘅儀器啦，咁我哋係唔會用嘅。仲有個露台嘅，個露台都幾大噶，同埋乾淨嘅，因為佢鋪咗塊嘢喺度。附近雖然唔係好鬧市啦，但係都係一個小城鎮規模。對面仲有保齡球場添樣。咁呢邊有間71嘅，我哋今晚咧就唔想出去食，甚至乎對面有間回轉壽司咧，佢都話唔想食，佢淨係想即刻走去浸溫泉。我呢身咁可愛嘅打扮，我想打扮佢。我就係去大浴池嗰度沖涼。
同埋浸溫泉啊。嗱，今日嘅行程正式結束，做個少少嘅 review。我哋由熊本市出發去熊本城，然之後再搭船去長崎縣，去咗一個鮮為人知嘅景點，可惜睇唔到我哋好想睇嘅海豚。途中嘆咗個路邊嘅免費粥湯，然後衝去長崎港測試當地嘅風力，再殺上渡河展望台，最後租咗個 CP 值非常高嘅酒店，享受瞓覺前嘅溫泉浴。以上呢900幾個事件喺同一日裏邊發生，會唔會趕得滯啊？有觀眾喺我嘅影片裏邊都留過言提醒我，編排行程嘅時候一定要計算駕駛嘅距離。正如上一條影片都有講，我會喺呢條影片出嘅時候已經訂好下一個行程嘅機票。的確，我哋已經訂好機票啦，而家正在編排緊我哋嘅行程。冇錯，今次我哋決定去四國。對於四國，我哋真係非常陌生啊！聽取咗觀眾嘅意見之後，我都認為喺行程編排上要多啲嘅考慮。偏偏任性嘅豬流仔呢，見到呢張相靚就話想去呢度。今日亦都係因為排行程呢而鬧到不歡而散嘅。喺呢度，我想邀請各位有緣睇到呢條影片嘅觀眾，如果你去過四國或者去過瀨戶內海嘅周邊，可以俾一啲行程上高嘅建議我哋。好啦，由於片長嘅關係，原本想講一講關於天災嘅預言，或者我哋自己嘅一啲考慮嘅睇法啦。咁可能就延至下一條影片，甚至乎下一條再下一條影片先再講呢方面嘅問題。離開前，容許我不厭其煩咁邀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、留言、點讚、分享我嘅影片，多謝晒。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Play with me like cats and a string.